咁啱嘅，出嚟飲啡啊？係咯，咁啱嘅。你都仲係咁中意飲嘢啡？冇計啦，梗係唔甩。係啦，上次見到你 po 貓貓條片，肥咗好多喎。你仲有關注我朋友圈啊？你都冇刪我。咁你咧？最近見你成日去飲酒，肯定識咗好多新女啦。你又知嘅？你咪最中意喺酒吧揾女朋友嘅咩？我哋到底要好到幾時啊？明明係你冷暴力，逃避問題先導致我哋分手㗎。嗰陣時我哋成日嗌交，我以為你想走。嗰日仲見到你同個男嘅飲啡，我以為你有咗新嘅生活。嗰個係我嘅攝影師嚟嘅，黃君浩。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都我以為啊？你有啲咩唔可以直接過嚟問我嘅咩？咁你唔捨得你講啊嘛2年，我哋分開合2年。咁你咧？你有冇唔捨得啊？我以為你放低咗。半年啦，我都覺得應該要放低。但咁耐以嚟，你一條信息都冇，就連我住院嗰日，我仲專登發條朋友圈，就係攞嚟俾你睇。但係咧，你一句關心都冇，你嗰日仲同你嘅朋友去廣州飲酒，你真係有愛過我咩？我見到咗，但係我糾結咗好耐，手術嘅事對唔住，我真係唔知，又或者係我根本唔敢去關心，去問你。一直以嚟，你都以旁觀者嘅角度去觀察我嘅生活，每次喺我最需要你嘅時候，你都唔係。喺我瞓喺醫院嗰日，我仲傻傻地咁樣捉住手機，就為咗等你一條訊息，連你媽咪都嚟關心我，以為係你陪住喺我嘅身邊。我咧，我仲幫你揾藉口，話你忙，話你要做嘢。其實你見我發咁多條朋友圈，你仲睇唔明咩？我淨係想要你陪喺我身邊咋。我每日都偷偷地睇你朋友圈，就係想睇你有冇 at 我，有冇少少想復合嘅意思。我見你難過，我都會難過㗎。我見到你同我分開咗之後，覺得幾好。我唔敢去打攪你，我驚你同我一齊翻之後，會好似以前咁唔開心啊，因為我俾唔到足夠嘅關心同埋愛。算啦，都半年啦，你係唔會知道我嗰半年時間會點捱。我而家淨係想做我自己。